而家係年三十嘅朝早九點搭五啊！我喺呢度咧，先同大家拜個早年，恭祝大家今年揾到自己嘅目標啊，開開心心過呢一年。大家都知得到啦，我今日係買咗十一點嘅車飛，咁冇計啦。我當時咧係只能夠買到十一點啫，咁結果啦，我亦都要需要同大家去做賽後評啊嘛。咁所以我琴晚咧就故意啊早少少瞓，咁但係可唔可以咧就係、是、深夜咧就係三點九扎醒，如果得嘅話咧就可以好早睇到場波，咁就早啲準備到，可以咧寫得好啲嘅稿咧，同大家去做呢一場頂級大戰啊，皇馬對巴黎嘅賽後評。咁點知咧，又真係喺三點九俾我扎醒咗喎，咁我嗱嗱臨出去咧廳嗰度睇波啦。一出到去咧，就見到我老豆喎啊！咁咧，我初初咧就以為我老豆係夢遊嘅啊，夢遊嘅，因為我老豆細個咧就試過有夢遊嘅。咁但係咧，我肯定佢唔係啦，因為佢同我講咗一句，就係勢均力敵啊！嗱，冇錯啦，其實上半場咧呢兩隊波打出嚟係勢均力敵嘅。首先咧，皇家馬德里用嘅係4-3-1-2啦，咁呢一個係啱嘅陣式嚟嘅。我賽前都係話斯丹可以喺強強嘅對決用翻佢中意嘅4-3-1-2。咁一開波啦，我哋都見得到佢哋都叫做有盡快完結攻勢嘅傾向啦。咁進攻都叫唔慢嘅，咁亦都藉著咧就係巴黎初初嚟到咧巴拿貝未企穩陣腳，頭十分鐘咧皇馬有啲勢頭嘅。咁但係經過咗咧，就係巴黎一段嘅係高速來回球之後咧，皇馬嘅球員速度咧就開始比下去啦。皇馬球員咧越踢越慢咯，點解又會咁嘅咧？咁因為咧佢哋嘅正選陣容裏邊係出現咗伊斯高同埋賓斯馬嘅。嗱，其實佢哋兩個嘅速度咧絕對係唔夠對手嘅尼馬啊，同埋呢一個係麥帕比快嘅喎。咁呢個咧，亦都係我賽前所講嘅啦，係唔應該用呢一個係伊斯高同埋賓斯馬，應該用巴爾同埋阿申斯奧啊嘛。咁結果啦，佢哋鬥下鬥下高速來回球之後咧，巴黎嘅進攻速度咧明顯快過皇家馬德里啦。嗱，皇馬就算有機會反擊，都冇咩大嘅作為。嗱，尤其是賓斯馬嘅位置最為嚴重嘅。佢已經咧唔太適合打呢啲高速嘅比賽嘅啦，但係斯丹依然要用佢打正選啦。而伊斯高亦都越踢越辛苦啦。斯朗拿度呢一個年紀亦都冇辦法單天保至尊啦。皇馬一路減速，拖慢咗自己嘅進攻，咁對方嘅防守亦都開始咧就係企穩陣腳，翻翻曬嚟企定定。最終十七分鐘嘅時間，我哋就開始見到皇家馬德里進入主攻陷阱。而巴黎嘅進攻亦都開始有威脅起上嚟啦。嗱，巴黎上半場絕對係好地地嘅4-3-3啦，三個進攻點反擊陣式。咁雖然有卡雲尼做正選，佢唔係好做到支點，有時啲走位仲要係錯嘅添。咁不過佢起碼係進攻點嚟㗎嘛，有分散對手注意力嘅作用喺度㗎。咁起碼咧可以幫到尼馬拉空下㗎嘛。咁雖然啦，巴黎好多時都係靠尼馬個人能力啊，咁但係的確啊，又配合到個戰術啊嘛。嗱，尼馬佢突破嘅好多時都喺反擊嘅時候做啦，而就算面對密集啦，尼馬亦都有能力咧，就係盡快過關斬將向前再分波噶。咁其實咧都冇乜人係搞得掂尼馬嘅喎，今日啊，咁佢亦都咧就係協助到巴黎咧，好多時可以盡快完結個攻勢，避免咗巴黎進入主攻陷阱。而巴黎咧，亦都根本冇準備，冇諗過打主攻，咁所以其實總結而言咧，呢一個尼馬啦嚇轉會的確係啱嘅喎。27分鐘啦，嗱已經咧係上半場皇馬唯一一次咧就稀有嘅反擊啦。咁 C 朗咧係有啲越位嘅嫌疑情況底下，接應馬歇魯嘅長距離橫傳咧。咁不過啦 ，C 朗即使面對住個龍門都係孤軍作戰嘅啫，龍門出到嚟就可以封到位啦。
咁之後都可以話係巴黎進攻嘅天下啦。29分鐘啦，拿祖同埋卡斯米路先後夾擊都搞唔掂尼馬。嗱，尼馬係射得唔靚嘅啫，呢一下33分鐘啦。咁今次咧輪到搞唔掂呢個密帕比啦，喺右手邊嘅位置咧，皇馬搞唔掂密帕比就要落後啦。嗱，馬歇路喺呢一邊魯莽鏟落地下，密帕比話過就過。跟住早斬早著入去，盡快完結攻勢，令到皇馬的後防反應不切。今次呢卡雲尼亦都有些作用看得到的，他故意留波，就令到呢就是拿祖要單對單面對住尼馬的。雖然將個波踢翻去後面的好可能是拿祖隻腳，咁但係尼馬咧其實都有意識用後腳俾個波去後面嘅。嗱，後邊嘅拉比奧迪咧就係空空如也嘅。嗱，佢咧就能夠決定到咧即時射波，咁就協助到巴黎啊領先咗呢個皇家馬德里，亦都取得作客入球。嗱，呢一刻啦，皇馬其實係進入咗水深火熱嘅當中啊，佢哋已經是落後了，但是他們是用4-3-1-2嘛，那又怎樣可以主攻呢？36分鐘了，巴黎的左後衛17號仔的是貝哲智啊，那後場猜失波啊，那這個是斯朗呢搶到波立刻轉身勁射。嗱，我知道呢一下咧好難怪他獨射，我明白咧係冇隊友可以俾他選擇，那不過唔需要咁大力啊 ，C 朗系咪啊？使乜咁心急啫？呢下秋高氣爽喎 ，C 朗你嚇，其實左腳趟遠處 OK 噶嘛？點解唔試下射中個龍門先呢？嗱，調翻轉頭啦，呢一個37分鐘皇馬再一次搞唔掂尼馬，咁今次咧尼馬就肯俾波啦。咁可惜啊，卡雲尼咧面對住太過多嘅密集，揾唔到射門嘅路線。去到42分鐘，巴黎呢一次就輸了少少經驗了。龍門開個高波出嚟，巴黎竟然呢係防守中場的位置呢就壓得太過前，冇人保護返個禁區頂嘅，咁結果呢俾賓斯馬稀有咁樣射到個波啦，攞咗角球啦，角球開個短嘅出嚟，咁巴黎真係輸經驗啦，咁竟然睇漏咗呢就係開完波出嚟嘅卻奧斯呀。咁不過其實啦，卻奧斯攞到波喺禁區裏面只不過係窄角度嘅位置啫，亦都將近出現咧就係丹尼艾華斯嘅協防啦，咁呢個18號仔嘅係盧斯素啊，根本係無需要無手無腳嘅喎，咁魯莽出手，咁雖然咧係動作輕微，但係的確有12碼嘅風險啊！嗱，輸12碼咧真係輸經驗啦呢一下，咁啊 C 朗操刀咧半場係1-1嘅。下半場一開始其實巴黎依然問題不是很大的，而且皇馬是繼續入主攻陷阱的嘛。49分鐘，巴黎又有反擊機會，今次18號仔的盧斯素叫做做翻出好戲，送個過頭高波都靚嘅，揾到尼馬，尼馬再咧就係好快咁樣送過去右手邊嘅密帕比，咁可惜呢個射門咧就叫做把握唔到啦，應該可以射靚啲嘅其實啊。咁相反啊，皇家馬德里嘅反擊咧就比較慢好多嘅嚇，55分鐘嘅呢一次啦，你見得到咧上嚟嘅只不過係卻奧斯同斯朗咧係唔夠力度、唔夠速度嘅，咁所以咧只要繼續咁樣打落去咧，巴黎其實係有希望繼續攞到作客入波嘅，咁但係65分鐘就出現成場賽事嘅轉捩點啦。巴黎傻仔教练艾曼尼换走卡云尼，换入嚟嘅人系边个啊？系右后卫12號嘅梅尼亚，再叫边个啊？再叫丹尼艾华斯上去踢右边嘅进攻点。艾华斯佢上咗去一阵间之后，又习惯性翻转头翻翻去后边。丹尼艾华斯根本就唔适应，唔习惯进攻。或者做進攻點，結果你其實係得翻兩個進攻點啊！個車路士咧，咪成日係咁樣死嘅咯，3-5-2得翻兩個進攻點，冇曬反擊力咯。好啦，如果我想問啦，如果卡雲尼有傷在身要休息，咁點解唔選擇迪斯拿、迪馬利亞都好啫？
点解系要咁样换呢？吓，嗱，依家系打和，唔系领先紧，况且球队有气势去攞作客入球，呢、這个调动简直系荒谬，荒天下之大谬，荒谬绝伦。嗱，结果啦，虽然皇家马德里依然咧系不断进入主攻陷阱，就算巴黎有反击啫。尼玛都冇晒传波嘅选择，你话死唔死？好啦，嗱，斯丹咧，即系见你咁傻仔咧，就系、是、真系唔客气啦。你反击唔到，我就冇后顾之忧啦。78分钟，皇马直头可以点样啊？你冇反击啊嘛，我唔使卡斯米路啦，我加进攻点添，我加边个？阿森斯奥、卢卡斯华斯基斯，连同67分钟已经入咗嚟嘅巴尔，前面系变成四个进攻点，4-2-3-1嘅结构可以主攻啦。而且咧，依家皇马前面嘅人咧，全部系高速嘅吓，呢一个系卢卡斯华斯基斯啦、阿森斯奥啦、巴尔嘅，咁而且咧有速度嘅球员咧就系、是、非常有用啦。嗱，阿森斯奥咧不断发挥到佢咧速度上边嘅优势啊，亦都解释咗点解啊。我预测嘅时候未建议斯丹一定要用阿森斯奥咯。你睇下82分钟，巴尔俾个靓嘅直线就发挥到阿森斯奥嘅突破能力。咁虽然咧呢一下嘅反击最后变翻一个主攻，但系傻仔教练艾曼尼换入嚟嘅12号仔右后卫蒙尼亚又唔好好守住左手边嘅阿森斯奥嘅，咁结果啦，阿森斯奥轻松接应摩特力嘅传送，左手边大把空位望清楚传中，咁加上啦，巴黎咧嘅龙门今次啦，艾露娜出咗啲问题，冇将个呢个传中球咧就系、是、打出呢个咧系危险区域嘅地带出边啊，咁结果送咗个大礼俾斯朗拿度反超前卫2-1啊！你依家先至換呢一個咧，就是、迪斯拿入嚟咧，有冇再遲少少啊？嗱，巴黎成隊波已經係放失失其兵啦，皇家馬德里就把握住呢一個機會不斷主攻，而呢一刻咧，佢哋係有足夠嘅進攻點啊嘛。咁結果啦，去到85分鐘咧，阿森斯奧左手邊明買明買，咁中間咧完全走甩咗馬歇路喎、啊。咁今次龙门都叫做俾咧，就系防守球员咧遮挡咗视线，咁马歇路咧就射入咗啦吓。咁但系巴黎嘅防守球员真系只不过系睇住马歇路射波嘅啫喎。嗱，完全可以点形容呢？就系崩溃啊！呢个巴黎。嗱，虽然咧巴黎今日系欠咗啲经验嘅问题啦，后边猜波亦都有试过俾人逼甩嘅情况啊。呢個係麥帕比有時信心太過大啦，遲咗交波啦。咁不過啊，呢啲咧都係叫做沙石啫。沙石咧就只不過係會產生個別嘅問題，而唔會話產生出整體嘅問題。但係嚴重調動嘅失當就會產生整體戰術系統嘅問題，結果就令到形勢突然之間急轉直下，巴黎球員嘅信心亦都盡失。去到最後崩潰咯。嗱，我哋由暑假開始講啦，巴黎最大嘅問題就係傻仔教練艾曼尼仲喺度，教練一傻仔，巴黎好大劑。嗱，佢嘅傻仔指數咧係每次都創新高，嗰下得人驚嘅喎。嗱，今次咧係佢自己主動調動產生出嚟嘅嚴重後果嚟嘅，又有優勢啦。就變成冇優勢，仲要輸得好離譜添嘅。嗱，巴黎啦，依家歐聯嘅前途咧就突然之間岌岌可危。斯丹咧就真係要多謝艾曼尼啦，而巴黎咧其實真係要炒噶啦，炒呢一個咧就係艾曼尼，炒咗佢之後咧，即係揾翻個叫做合理啲嘅教練翻嚟，先至有機會啦。好啦，下一条片讲利物浦，我先多谢咁多位，再恭祝大家新年快乐，恭喜发财啦！咁大家记住咯，如果想鼓励小弟，除咗咧系
睇咗 YouTube 插入嚟嘅廣告之外，最好咧喺呢條廣告嘅裏邊揾條 link 咧，係撳下佢爆條廣告咧嗰個視窗出嚟啦。咁如果用電腦嘅話咧，就可能會喺我片嘅裏邊會見到一個 banner 廣告，或者咧喺條片嘅右手邊有啲廣告嘅，你撳佢啊彈個廣告出嚟咧，係會對我呢個 channel 有好大嘅鼓勵噶。咁如果用手機嘅話咧，亦都可以見到咧條片嘅下邊有個廣告，你又撳下佢咧，又係可以好鼓勵到小弟噶。咁可以咧就記得 share 我嘅係片啦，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喎。繼續都係嗰句啦，恭祝大家新年快樂，下一條片我哋再見啦！啊，記得喎嚇，25號年初十有網聚一齊睇呢一個咧係曼聯對車路士嘅，下條片我哋再見先，拜拜。